嗨，大家好，我係傻子，今日同大家開呢個海賊王卡 OP14 滄海之七嘅啦。咁呢個咧就用七武海做主題嘅，我哋就邊開邊介紹啦。咁今次咧呢個就七武海做主題嘅卡片啦。咁今次呢個 OP14咧抽咩咧？當然就係抽七武海啦。咁今次重點嘅漫畫卡就係呢個鷹眼迷伏克啦。咁今次咧仲有呢個就係四王，就係呢個金銀巴基抽嘅。咁我哋一齊睇下今次抽啲咩啦。七武海，但我睇過啲卡表咧，今次七武海係冇呢個暴君紅嘅，冇咗以前有啲角色嘅。咁我哋睇抽唔抽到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咧一樣有24包嘅，咁我哋一樣5包嚟開啦，快脆啲啊！咁今次最希望抽到咩啊？當然係呢個鷹眼嘅漫畫卡啦，然後仲有四王咯，巴基嘅金銀巴基卡咯，或者抽到啲隊長二話我都 OK 嘅。今次係七武海二話啊嘛。好，我哋睇下頭5包中啲咩啦。頭5包，喂，呢個甚平啦，但係有時咧佢好似亂入咗啲其他唔關七武海嘅角色嘅喎，呢啲明哥家族啊、沙鱷魚家族啊，呢啲唔介紹啦。呢個就係甚平海賊團啲角色嗱，一笑騰虎，我都唔知點解會有個大將喺度。嗱，今次嘅東卡就呢張，就係鷹眼迷伏克，鷹眼東卡。咁今次有啲事件卡同招式卡都幾靚，尤其是係女帝同埋沙鱷魚嗰張，我都 OK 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頭5包有冇嘢到啦。隊長卡啦，隊長卡羅係咯，就冇咗紅咯。而家我記得呢一集係冇紅嘅。呢啲我哋快速略過啦。呢個 SR 嘅月光莫利亞呢張都 OK 嘅，幾靚仔。其他嗰啲咧，呢啲就唔咗介紹啦。就唔知點解有超新星啦，珠寶玻璃呢就出現咗。SR 呢個羅賓仲係幫沙鱷魚時候，好似叫咩啊 Mr. Sunday 係咪咧？唔記得咗。好，呢啲放埋一邊先。頭5包咧冇料到嘅，再嚟睇下有冇機會出到呢個 SP 卡，同埋我哋睇下幅二畫出邊啦。不過呢個 OP14 我感覺麻麻地啊，係女卡就得女帝同埋藍尾張二畫幾靚，其他都一般般啦。望就望出呢個隊長二畫啦呢一集。好，明哥嘅家族呢個女帝海賊團呢張幾型啊？呢張呢個好似龍馬係咪啊？月光莫利入邊嗰隻僵屍。呢張都係啲事件卡嘅招式卡，呢度好似都冇乜料到啦，純粹睇下欣賞下啲圖，有啲都唔錯嘅。超新星啦，又有個超新星亂入，有超新星亂入，明明就係話抽呢個七武海，我都唔明點解有超新星，應該整晒啲新舊七武海入去啦。九蛇海賊團啦，嘟嘟，呢張索隆嘅 R 閃，呢張都 OK 嘅。呢啲就一般般啦。就係呢張有張女帝嘅二畫，幾靚。呢個都冇乜料到啦，睇嚟呢個 Mr. One。不過近期啲 One Piece 卡好似真係得 OP13 嗰盒幾抵抽啊，其他我覺得一般般。好，睇落有咩啦？超新星啦！呢個小白喎，呢個微美公主好閃啦！無知覺啲角色唔知點解又有亂入，所以呢個七武海咧有啲今集覺得有啲求其。喂，你做咩㗎？隊長沙鱷魚，第二張隊長閃嘅羅。呢啲一般般啦。白星公主我唔知點解又同七武海會有關係，會喺呢一包入邊。又係超新星。
喂，出嘢咯！咩嚟㗎呢個？呢個有啲似係羅賓喎，估唔到咁巴嚟。睇下呢個咩先 ？SR 二話，好似係羅賓，唔知係咪咧？係真係 SR 嘅二話羅賓。好啦，我哋幅二話出咗喺呢度啦，唔知仲有冇呢個保底同爆杯啦？呢個 One Piece 卡我係未出過神包嘅，我又未好似試過一次爆杯。隊長呢個蛇機，咁我哋目前咧就已經出咗個保底啦，保底嘅羅賓，好開埋15到20包，睇下中啲咩啦。15到20包，好似有啲嘢，有似冇，睇下先。又係小白，R閃呢個達斯奇，呢個都 OK 嘅。R閃呢個透明人、透明果實，唔記得叫咩名呢個嘢。沙鱷魚，窮法，點解4王都喺度嘅？喂，我哋後面嗰張係咩嚟㗎？後面有張好閃喎，到咯喎，SR 嚟嘅 ，SR 嘅明哥。呢度冇料到，係隊長甚平，跟住呢個 R 閃糖果，應該完咗啦。好啦，開埋最後4包。而家 One Piece 卡呢排都俾唔到乜驚喜喎，呢排開 Pokemon 卡開到靚嘢 ，One Piece 卡真係開唔到靚嘢。呢期 One Piece 卡真係，我唔知講咩好。睇埋呢4包，最後4包，睇有咩到啦。呢個黑貓愛茶團入邊有喺度出現。R 閃嘅路飛。SR 嘅龍，呢張都 OK 喎，同頭先嗰個好似同一個畫師畫咁嘅，唔知係咪咧？冇啦，後面應該冇料到啦，冇見到有閃。Mr. V 啦 ，Mr. V R 閃，呢個雀仔女唔記得叫咩名？冇啦，好睇下我哋今次開到啲咩啦。今次隊長卡得4張啫，之前係咪咧？好，今次 OP14咧就開到呢啲，我哋嘅2畫羅賓，不過呢張係普通 SR 都 OK 嘅。2畫係出到羅賓，跟住 SR 有呢4張啦，明哥、羅賓，跟住仲有呢個月光莫利亞，隊長卡就甚平，跟住沙鱷魚同女帝嘅，好啦。咁我唔知大家 OP14 有冇抽到好嘢啦，希望大家好運啦。我呢盒又係服服地啦，咁祝大家抽到靚卡啦。唔知大家抽到咩靚卡咧？留言話我知啦。好，咁今集嚟到呢度先啦，記得幫我 like、follow、share 出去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